咁而家呢個江學1號呢啲單位咧，首期咧只係低至8萬零蚊咧就可以上車噶啦，係咪好筍好抵？而且咧佢而家咧仲係包埋呢個精裝修交付添㗎。譬如話，如果我哋喺國內嚟講咧，標準嘅裝修1000蚊到1200蚊一個坪啦，咁變相咧即係其實咧4字頭到就有交易啦咁樣。咁而家佢當然啦佢計埋呢個送埋呢個精裝修，咁到時你可以供埋落去嗰個貸款裏邊，咁3厘利息就更加着數啦。見到咧一望無際啦我哋成日有時睇樓嘅時候會考慮緊顧及緊啲咩樓間距，咁嚟到江學呢一度咧超誇張係零間距㗎香港生活成本高，想退休自住難上車，港生物業幫到你。我哋為你篩選大灣區生活成本相宜、適合退休、度假、自住嘅地區，助你灣區成功置業。我哋更加會提供一條龍嘅服務，專車接送，帶你實地睇樓，提供專業嘅灣區樓盤分析，貼心置業服務，做你專屬嘅大灣區管家。大灣區安心置業揾港生物業，快啲聯絡我哋啦！Hello， 大家好，有港生物業嘅師姐啊，今日咧帶大家又嚟學生睇樓啦。我哋今日咧嚟到學生睇呢個盤嘅特色係乜嘢咧？就係佢減價吓。咁而家呢個盤咧只係單價咧低至5字頭嘅啫吓，而且咧嗰個上車首付咧只係講緊8萬零蚊，我哋就可以上到車啦。再加上重點嚟啦，就係佢送埋你呢個精裝修啊，係咪好吸引呢？咁簡單嚟講咧，8萬零蚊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啦，非常之吸引啦。所以師姐咧今日帶大家嚟到睇睇呢個樓盤，而且咧見到我身後呢度啦，周邊咧其實已經係現樓發售，因為最近亦都有好多客戶問到話，咦如果要買嘅話咧，咁買現樓穩陣嘛？咁今日師姐咧帶你嚟睇呢個咧，滿足晒你所有嘅需求啊吓！咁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馬上帶大家睇一睇啊吓！Hello， 大家好，有港生物業嘅師姐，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呢個學生市嘅一個減價盤啊吓，咁有筍嘢就益大家啦吓，咁入到嚟啦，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就89坪3房2廳2廁嘅一個設計嚟噶吓，咁入到嚟樣板間呢度啦，示範單位，咁廚房咧位置咧吓，佢呢度咧就剝咗個牆，原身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嚟嘅，咁吓，咁亦都可以有啲朋友話咦，如果怕油煙大嘅，亦都可以唔拆咗埲牆都 OK，咁當然拆咗嘅話咧，就好似示範單位嘅空間大咗更加多啦。咁我哋入嚟睇睇先，廚房個空間咧都的色比較實用㗎吓。咁喺我廚房呢一邊咧，亦都有一個叫工作陽台嘅位置啦，咁可以放翻呢個洗衣機啊，或者係一啲嘅作為一個收納嘅空間啦吓。咁而家呢個江學1號呢啲單位咧，首期咧只係低至8萬零蚊咧就可以上車㗎啦，係咪好筍好抵？而且咧佢而家咧仲係包埋呢個精裝修交付添㗎。譬如話，如果我哋喺國內嚟講咧，標準嘅裝修1000蚊到1200蚊一個坪啦，咁變相咧即係其實咧4字頭到就有交易啦咁樣。咁而家佢當然啦佢計埋呢個送埋呢個精裝修，咁到時你可以供埋落去嗰個貸款裏邊，咁3厘利息就更加着數啦。咁客廳嚟講咧3.6米開間啦咁都幾闊落嘅。咁我哋出到嚟啦，咁睇睇嗰個連住嗰個陽台啦。咁陽台位置咧都係3.6米1.8米嘅開間。咁見到咧佢除咗可以擺咗吧台之外，咁當然亦都有啲觀眾朋友話封咗個工作台，呢度咧放翻洗衣機㗎。睇完呢個客飯廳啦，我哋入翻嚟啦。咁喺左手邊呢度，首先有第一個房間，示範單位咧就將佢做咗一個書房啦
同埋茶室咁樣。咁呢埲牆咧，亦都可以示範單位俾到你睇啦，就係亦都可以剝咗部分嘅牆壁啦，咁增闊嗰個空間感咁樣嚇。咁見到咧嗰個空間咧都好闊落㗎嚇。咁可以擺到一個床啦書櫃收納空間都充足嘅。喺我對面呢一度咧就有個客廁，客廁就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啦。過翻嚟睇啦，我哋會見到一個陽台佈建嘅房間啦咁因為呢度精裝修交付，到時咧亦都係即係可以作為一個睡房咁樣去交付設計嘅嚇。咁見到示範單位就設計翻係小細路仔房咁樣啦嚇。咁過到嚟出邊呢一度咧，我哋會見到主人套間啦。主人房呢一度咧就會有翻一個套廁。咁套廁嚟講咧，佢就做咗一個嘅企缸乾濕分離，亦都有一個生窗採光通風嘅嚇。出翻嚟呢一度咧，我哋會見到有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度咧可以放到一張雙人床啦，兩邊仲可以做到床頭櫃，加埋我身邊嗰個大衣櫃添。咁如果有啲朋友話想收納空間再充足啲嘅，咁其實咧床尾呢部分咧，你見到仲有空間咧，可以作為走道或者係即係再擺多張梳妝台都 OK 噶嚇。好啦，啱啱帶大家睇完呢個江河1號嘅89平3房2廳2廁嘅單位，而家咧特價發售，只係需要8萬零蚊就可以上車啦嚇。咁如果各位觀眾有需要查詢更加多嘅話咧，歡迎你約我師姐睇樓嘅嚇。我 WhatsApp 號碼區號85260633155，又或者可以掃描一下畫面上面嘅 WeChat， 甚至乎咧可以喺樓下邊咧分享一下你嘅睇法。江河1號嚟講咧，依家咧係為現樓發售嘅，咁變咗我帶大家嚟到睇睇佢個實地嘅景觀啊！我哋而家係位於30樓啊，俾大家睇睇佢外面嘅景觀咧，都係開揚開闊嘅嚇。有陣時咧，我哋會去到有啲單位咧客廳咧嗰個景觀好得，但係主人房唔得嘅。咁但係嚟到江河呢一度咧，有個好處就係咧，佢係朝南嘅景觀啦同埋嗰個客飯廳同主人房咧都係同一視線景觀都係好開揚嘅。見到咧一望無際啦我哋成日有時睇樓嘅時候會考慮緊顧及緊咧咩樓間距，咁嚟到江河呢一度咧超誇張係零間距㗎嚇。